日嚟隨便玩一把啦，係啦，玩幾把啦，推介幾副牌組啦，順便俾各位啦，係咪先？大家好中意牌組噶嘛，係咪先？咁都係我會有幾副牌推介俾你嘅。第一副牌即係草老婆，我喺咩完嘅活動嗰一集我都有用，俾你睇下個牌組形成。主要咧我都係唔會用赤日同埋拿枝同埋神蟲我嘅依副牌組，因為咧我係新手嚟嘅，主要都係兩副超級嘅WiFi 啦，加一個爆頭水油啦，打3毛嘅係比較着數嘅一副牌組，因為我係一個加咗個特別嘅爆頭水油，同埋咧超級嘅 WiFi EX 都可以令3毛秒鐘，咁就比較着數啲咯。我就試下用呢個隨便打一把。好，開始。而家就唔多講嘢啦。咩啊？做嗰啲咩啊？唔知佢做咩。我係頭公手機㗎。好，繼續，好勁抽呢個。可以嘗試下用呢副牌組嚟打 rank， 可以嘗試呢副牌組嚟打 rank 嘅。我幾推介呢副牌組。你點解啲屬性咁奇怪？咦？攻擊唔到㗎都攻擊唔到，可能佢係新手啦，唔識玩。佢將所有嘅屬性撈埋一齊玩，有機會。大部分情況都係咁嘅。所以我覺得好正常，我成日都遇到。對手已投降，1連勝，好睇下得唔得而家1連勝啦，睇下得唔得2連勝添。繼續。繼續，好睇下先，2集對對手，對手係38呢喎，好勁抽喎。對手應該係一個日本人，冇錯嘅話就嗱，如果一開就抽到爆頭水流咧，仲佢嚟做盾牌，而家人過嚟睇嗰度。佢應該要玩呢個超級冇錯嘅話，我只要睡眠到佢，我就贏。所以我而家要喺後排儲能量，有啲緊張，加油！呢個冇飯食，好交落去。後閘口，點解我用呢個嘅？擺咗喺度先，繼續，好，繼續推。
加油打敗佢，打到佢死死下。佢做乜啊？我間打我20下，睇下佢有冇長耳兔啊！好，先擺呢兩個先，繼續。好加油！我呢就唔會坐喺嗰邊噶啦。如果有能量轉換嘅話，最好加多個能量轉換。佢應該有啦，佢有啦，佢嚟了，佢嚟啦，睇佢摘唔摘到。哇，兩個整咁幸運，好，佢今次咁幸運，下次唔好運，我估嘅啫。希望佢唔好摘好多正面，加油！我哋超麻煩呀，你唔好雞血，睇下先。好，加油！輸咗冇雞食，我發現，我睇下佢有冇得摘到一個正，我賭佢摘，我賭佢只係摘到一個正。一個正，冇兩個正啊！唔該啊，哎呀唔該啊 ，baby， 我個 baby 飛返，唔該唔好摘到正啊！一個正都唔好摘算好，當然啦，最多都係只可以摘一個正，我就捱唔到嘅。Yes， 贏硬啦今次，一個正。好，佢爭啲打到死我，佢混亂咗我。我唔記得混亂可唔可以盡快，混亂可以解除盡快嗰啲圖嘅話，係啊，可以解除盡快。我哋加油努力，先生嘅飯食，所有雞食，希望佢唔好有啦。希望佢唔好有呢個。兩個正啊！我哋繼續。咦，佢打我啦而家！我睇佢睡唔睡覺？佢睡覺，佢死緊。佢正面防你㗎，太過分啦！我下次一定摘唔到正我講我一定摘唔到正，邊有人咁好彩啊？肯定唔信。唔信係用不到。佢摘咗兩個正，我仲好難瞓覺。點啊？摘唔摘啊？嚇？咩會卡啦卡啦？喂！佢冇可能摘到兩個正嘅，冇錯。佢都輸啊！兩個正係冇可能。嘅情況下呢，我只可能超級應該翻咗40樽啦，你去盡啦，因為佢瞓覺先啦，瞓覺你，咦死啦，佢冇有弱點，冇辦法啦，佢一定要摘到一個正，如果佢摘到正嘅話，佢就贏，佢一個正一個唔正，佢嘅機率好大，因為佢係。正狂魔，超正啊！我睇佢贏唔贏到我，我睇下先。喂呀，邊有可能次次都摘到正㗎？都唔公平嘅，都得㗎，次次都係摘到正，嗰個摘唔到正係我。反而好1連勝止步啊！呢個派咗。我推嘅第2款牌組呢，下個影片會出，應該都會喺今晚出噶啦。記住訂閱同埋 like 啊，多謝！我花好多時間做呢條影片啊，拜拜。